有冇發覺自己胃口細咗？有啊，我最近咧跟你踢波嘛，踢咗都一段時間啦。我覺得我個身體咧健康咗啊！我覺得我個新陳代謝快咗啊！而家，因為咧我以前咧2個禮拜先剪一次指甲㗎，而家幾日就長咗啦，有啲恐怖啊成件事。好似過快，係啊，你有啲太你記得快我而家冇指甲啊！我琴日先剪完，但係我對上一次剪係講緊1個禮拜前，跟住我琴日定前日又剪啦。同埋我而家咧慣咗6、7點先瞓覺啦嘛，我琴日6點先瞓嘅，係我今朝11點起身，好撚精神。即係6點瞓到11點5個鐘。係啊，係咪因為個人做咗運動？我覺得關事嘅呢個。好似唔關。即係重塑翻以前翻學時代嘅時候，你係夜晚都係咁夜先瞓，但係嗰陣時係會攰同埋眼瞓，但係都起到嘅。即係睡眠質素好好。好㗎，但係一起身係精神咯都。都關睡眠質素事嘅。如果你嗰5個鐘，你有4個鐘係深層睡眠，咁應該4個鐘都夠。但奈何而家都市人咧，可能唔知心理問題啊，或者係啲環境問題啦，其實未必真係做到8個鐘，跟住可能有超過一半時間都係深層睡眠。你諗下喎，我琴日6點鐘瞓，今朝11點起身，跟住到而家一路11點到而家喎，而家都仲未算眼瞓，但係一翻到屋企就會眼瞓㗎啦。所以我覺得做運動係真係會健康咗啊！我覺得我係健康實有好處嘅，係要 keep 住做啊！真係。我哋今日瞓晏覺瞓你，仆街你唔講，瞓咗2個鐘啫，2個鐘咋？屌你！瞓咗2個鐘咋，仆街！師兄啊，屌你冇鳩噏啦，15個鐘頂到而家2個鐘叉原來偷瞓晏覺都有啦，師兄啊，你咁樣彈出嚟做咩啊？接觸少少啊，真係唔識嗰條友，屌！個人身勁打一定㗎啦。總之就大家講做運動啦，做運動緊要啊。咁你夾埋都係6個鐘啫，真係都有用嘅運動。係。